唔係我依家都係試玩㗎嘛。玩咗唔係好耐啦，唔識用我買咗好耐，唔係好識用，因為我通常用就係用一個公司咁嘅方法，即係咁樣影。即係你公司之前都有360嗰啲俾你拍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工作需要拍呢啲片，唔係我點記低晒啲嘢啊？呢個咧就私人㗎啦，就唔攞去工作上。係，唔係都係方便自己工作咯。因為如果咧你用手機影咧，譬如影呢啲地方咧，你要影完咗，如果影相啊，根本唔知影咗邊度。你下次同人哋拗咧，都唔知邊度。呢個就可以慢慢放翻大。呢個唔係，因為我跟住咁行噶嘛。頭先我哋 checking，跟住你譬如行到呢度停咗，跟住你又望一望周圍係乜嘢，行多幾步，你又望下周圍係乜嘢，你可以咁樣做啊嘛。即係好似頭先裏邊嘅，你行到邊，佢就去到邊，然後睇下上高係乜嘢。成日叉電㗎，你開呢啲應該好燒電㗎，唔使成日叉電。都可以拍1-2個鐘㗎。哦，都要1-2個鐘。啊。佢最過癮就係佢自動做陀螺儀咧，佢唔我求其咁影咧都係直嘅。好輕身啊！呢個嘢。得咁多㗎咋？呢嚿係電嚟嘅，個電咁多啊，得咁多嘢㗎咋。